你幾時先搭開篷咧？我唔搭開篷㗎啦。哇 ！ATX 樣嘅喎 ，ATX。佢運能㗎嘛，8400運能㗎嘛。佢同 ATX 嘅咩？運能。佢係同 ATX 同一款車嚟㗎。升級冇？降級啊，升級。我有行李架㗎嘛。行李架降級啊！歐陸啊！哇！收20個八。叫佢檢查八達通夠唔夠錢㗎啦？我今日嘥咗有50個喎。要估下呢架歐4乜喎？之前歐5定歐6啊？歐陸啊，係歐6啊。有冇歐7㗎？未冇。未出代。歐7應該唔會有㗎啦，因為咧歐7應該係電動㗎啦。哦，直接用電動添啊！比亞迪嗰啲算係歐幾啊？比亞迪佢電動咯，歐7。唔係歐7係電動。細聲啲，自己揾到人細聲啲。唔好意思啊。呢架入油㗎。九巴車 BB 嗰啲比亞迪嗰啲先係電嘅，呢好多都呢好多都入油。其實啱啱對面有一架係運能添啊，有一架，但係啱啱走咗啦。運能即係混合燃料啊，混合燃料啊。啲運能佢哋兩個巴士迷，我係對巴士同地鐵點解呢個就派到咳幾去。因為我入有歐盟6代嘅巴士，係，因為歐盟第幾代係睇一排放量排得幾多，同埋佢標準係啱唔啱。即係而家好多車都提倡環保就要限制一下嗰啲排放量。係啊。咁咪佢好少行電車咯。開始推廣電車，同埋有啲比較舊嘅歐盟3代嗰啲巴士已經退役晒啦。係啊，有幾架歐盟3代嘅巴士，但係而家退役晒咯，一刀切退晒啦。搞到你後面兩個啊嬲我咧，啲我坐呢度。我唔係啊！雖然我哋向北夏天咧就會焗焗地㗎啦，夏天凍啲嘅咩？向北唔係冬天會凍啲咯。冬天會凍啲，唔係冬天我哋咧開窗就啱啱好，開細少少。夏天就咧閂窗比較焗，但係我哋有冷氣，其實都算舒服嘅。咁咪好咯。香港而家最緊要就係有瓦遮頭啫嘛，係咪？咁又係，咁又係，即係你瞓涼亭都算有瓦遮頭嘅。哦，終於屋企就喺我隔離啦，屋企就喺我隔離，唔係隔住呢幾度，白色嗰棟係，白色嗰棟 H。落車咯喎！好，落車啦。